拉絲，依家係拉絲卡嘛。哇，你好勁啊！跟住佢就會將你啲污糟嘢全部吸附晒出嚟。有個小 tips 嘅就係咧，沖完涼咧嗰個黃金嘅60秒咧係非常非常之重要㗎。我哋人嘅皮膚咧最適合嘅酸鹼值 pH 5.5。文心先生呢個咧，我哋去比較下5至6度啦。5至6度啦。呢個咧洗卸凝露咧，本身咧其實佢係得180ml 嘅啫，咁但係咧佢依家呢一隻咧其實係限量版，係300ml嘅，佢可以幫你清理咗你本身表面上面嘅黑頭啊、粉刺啊等等嘅污糟嘢。我覺得咧呢個咧其實最緊要咧係佢要泵得夠下數啦，係啦，千祈唔好慳4至6下咁啊，就係佢全妝都落得咯。我哋就開始拍打啦。咁呢個步驟咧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。我見到你拍打咗之後係有啲黏黏地喎。係啦，你見唔見係拉絲？依家係拉絲卡嘛。哇，你好勁啊！跟住佢就會將你啲污糟嘢全部吸附晒出嚟。啱啱嗰次4至6下咧，其實係要乾手乾面咁樣去做嘅。咁呢個步驟咧，就要加水啦。咁其實佢呢個係洗卸合一嚟嘅，可以洗面亦都可以卸妝。咁之後咧，你就會 feel 到咧，你塊面咧係好乾淨同埋好乾爽啦。咁咧，你亦都唔會覺得好斑緊。入邊有個薏仁嘅成分咧，佢可以幫你軟化一啲角質咯。啲眼唇卸妝液，你唔好睇佢細細地咁樣啊。首先要熬勻佢啦，30秒就已經可以落到個眼。哇！睇下冇晒啦，已經。住啦喎！好勁咧！我覺得佢最好嘅就係咧，佢亦都係唔係好刺激隻眼啦，橄欖油喺一邊啊，所以咧你會覺得咧好滋潤啊，好保濕啊，同埋佢入邊咧有洋甘菊低敏程度啊，係可以落到水性同油性嘅彩妝嘅，係一個好嘅 toner，係會幫你之後你用嘅靚嘢係幫你吸收。有個小 tips 嘅就係咧，沖完涼咧嗰個黃金嘅60秒咧係非常非常之重要㗎。佢呢一隻嘅噴霧係非常好 soft 好 smooth，佢一噴落去之後咧，成塊面都已經充滿咗霧霧嘅水珠，非常之舒服。我可以咧做個實驗俾大家睇，我哋人嘅皮膚咧最適合嘅酸鹼值 pH 5.5。咁我哋就依家有個 pH 試紙，咁我哋就試下佢係咪真係 pH 5.5啦。而家噴文心先，我噴咗佢先。嗱，呢個係文心嘅。咁我哋就對比下，如果越酸嘅話咧，就係橙色呢一行0啦。咁如果越鹼性咧，就係14啦。咁成分非常好啦，佢有金柳梅啦，同埋冇菊花嘅，咁就會生痘痘啦，或者會出油啊、敏感肌膚啊，係非常非常有幫助㗎，可以噴落口度都得嘅。佢有少少咧，好似嗰啲金梅味咁樣，佢冇酒精、冇香料、冇油脂嘅，所以其實係任何皮膚嘅人都啱嘅，妝前妝後噴都冇問題。文心先生呢個咧，我哋去比較下5至6度啦，5至6度啦，係啦 XX 牌咧，其實基本上咧。我睇下先，嗱，佢去到好深色㗎，係啊，去到10啊，9同10咯。呢支海馬盒咧就真係超級抵用啦，佢去幫你哋嘅黑色素咧可以整走佢啦，同埋咧佢抗黑嘅。咁咧大概你用2個禮拜左右啦，其實已經係見到效果咧，你嘅雀斑係減淡咗好多啦。同埋佢可以防老化哦，佢高效能嘅分子咧，令到我哋嘅皮膚咧超級易吸收。我擺咗上去之後咧，大概你當佢700秒到啦，其實佢已經吸晒啦。佢可以縮細毛孔啦，亦都可以退黃啦。最緊要就係佢幫你做到水油平衡，因為你本身 mask 咧就叫做膚淺面膜，佢個設計咧係會有埋條眉㗎，同埋咧佢係一啲蠶絲嘅面膜啦，有塊藍色嘢啦。嗰塊藍色嘢係俾你愛嚟方便你搣出嚟。冇錯啦，呢個蠶絲部嘅纖維咧，即係最貼近人體嘅第2層皮膚。我基本上就係3日敷1次咯。如果係美白 mask 嘅話，其實你真係要保濕夠，你先可以鎖到水㗎嘛。流金霜呢一個咧。佢係咧非常之正，去暗黃啦，同埋係瞬間令你咧提亮嘅。佢會令到你塊面有光澤啦，同時間咧其實佢係個質地係比較咧滋潤少少嘅。我哋搽完個流金霜之後咧，你見到我塊面咧同另外一邊咧冇搽係光澤咗好多㗎，最少搽3日啦，會見到咧你嘅膚色咧係明顯咁樣咧係改善咗啦，同埋你啲細紋咧係會淡咗㗎。如果你想厚敷嘅話，好簡單啫。嗱，一匙羹嘅流金霜啦，再加呢個活顏膠囊1粒啊，
一粒一粒，就咁口敷，再瞓覺。你會覺得哇，全塊面咧飲飽水咁，就係呢一啱啦。OK， 零負評嘅面膜，佢係不加一滴水，全部都是油，但係佢係一抹有感。佢成分入邊咧有個 EGF 係一個好高效嘅一個保濕嘅能力，佢係成粒咧。係用膠原蛋白做嘅，用完之後咧，千祈唔好抌。咁呢個魔鏡霜咧，係一個有顏色嘅防曬，基本上你搽完個魔鏡霜之後，你就可以直接出街㗎啦。唔係，佢有4個顏色嘅，咁咧第一道色就係白雪公主啦，2就係 Cinderella 啦，3就係美人魚啦，4就係茉莉公主嘅。咁白雪公主即係最白啦 ，Cinderella 就係 Cinderella 啦。OK， 小美人魚咧就可能係偏少少健康膚色嘅，茉莉公主就偏再深色啲嘅。我哋見到佢咧係凝固成一嚿嚿，但係佢係可以不溶於水嘅。咁其實佢係出咗個桃紅色啦，係9週年啦。咁本身咧佢係個黑色嘅，我就將佢擺落去個水度。好啦，擺完個水度之後咧，我再按翻落嚟咧，啲水係清水嚟。呢個就係佢嘅超強防水能力啦。呢3隻色，淺色啦、2號色啦、3號色。呢個腮紅咧，佢個係啦，佢下面咧係分2隻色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腮紅啦，呢個咧就係本身個粉餅啦。咁佢個粉餅咧其實都係好幼細㗎，係可愛嘅腮紅色。同埋呢個色係任何人都襯到。再睇下呢個色，完全係顯白提亮。呢個又係一嚿已經可以帶出街搞掂晒。係啊。咁呢啲支定妝咧就真係非常之癲啊！嗱，我首先我噴咗先。佢噴出嚟係咪都好細緻？其實佢所有嘅頭咧噴出嚟都係好細緻，所有嘅即係對皮膚唔好嘅有刺激嘅嘢咧，佢都係冇加到，所以咧係非常非常之天然嘅。其實你噴多幾次咧，你都可以照補妝㗎，唔卡粉因為佢係真係佢保濕之餘啦，仲會令到你啲皮膚乾，唔會抽走你啲水分咧，仲可以定到妝最少12個小時。我哋咧有一隻落妝咧係叫做深呼吸洗卸 mousse 嚟，佢係專食化妝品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冇妝嘅，你見到佢咧係好凝固嘅。我有妝咧，我又試下擺喺下面咯喎。等一頂陣睇下嗰啲。哇！佢係射落嚟㗎啦，我擺落去咧，我係敷一陣先嘅。我敷一陣佢就自己咧侵蝕晒啦，食晒啦，已經冇晒啦。任何皮膚都得，眼妝亦都可以嘅。呢個亦都係冇香料成分喺度嘅。OK， 我哋咧嘅私處咧嘅皮膚咧都係會接受 pH 5.5，每個月有經期啦。咁我哋會有一啲可能會有啲異味啊，或者細菌啊。我哋沖涼咧係未必清得晒嘅。咁佢真係可以殺到超過90% 嘅菌嘅，外面嘅啫，喺外面，千祈唔好喺入邊。然之後3分鐘之後咧，你就攞清水清走佢，其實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即係會防止啲細菌滋生啦，同埋咧佢會令到你嘅妹妹會增強抵抗力㗎嚇。佢係有幾隻唔同嘅香味㗎，葡萄柚啦、苦橙啦、青檸啦，中間嘅話就係小蒼蘭啦、茉莉咧、白茶同綠豆啦，到尾嗰個咧就係有檀香啦，同埋呢個乳創木啦同百香果。